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欣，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。今日我做嘅係菠蘿雞炒飯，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呢度係3條葱啦，切成細細嘅葱粒嘅。呢度係1塊嘅雞胸肉啦，半磅左右啦。首先我要將佢洗乾淨啦，切咗肥油嘅啦，片成2邊嘅，跟住將佢切成細條嘅條狀啦，咁樣會比較好切啲啦。如果係斬嘅就冇咁碎均勻啦。跟住斬碎少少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醃下個鑊雞啦，放1茶匙嘅鹽啦，1茶匙嘅生粉，半茶匙嘅胡椒粉，將佢混合埋一齊攪勻佢啦。生粉可以令到個雞滑啲啦，胡椒粉可以去除佢嘅腥味。咁樣我哋盡量混合埋一齊啦，擺埋一邊備用嘅。今日我係用新鮮嘅菠蘿嚟做啦。首先將菠蘿嘅頭尾切咗佢啦，再將個皮清理啦，切咗所有嘅皮，清理乾淨嘅。切開嗰陣時，你會見到有啲細細粒嘅黑點留喺度啦，咁盡量切乾淨佢啦。再將佢洗乾淨，切成2邊啦。再將佢嘅心啊，其他唔好嘅部分切去嘅。心會比較硬啲啦，所以唔好食嘅。再將佢切成條狀啦，再將佢打橫切成粒狀啦，再斬碎少少啦，咁樣同飯炒埋一齊就會比較好食啲啦。放埋一邊備用嘅。剩低嘅菠蘿，我係將佢切成大塊嘅啦。攞嚟拌邊啦，食完炒飯之後可以食埋嘅生果嘅，幾好嘅。我係用2隻嘅雞蛋啦，咁樣打勻佢嘅，將空氣打入去雞蛋入邊啦，咁樣炒出嚟嘅雞蛋比較鬆軟啦，好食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先將雞肉炒熟佢啦。燒紅個鑊，放入底油2茶匙啦。咁樣翻炒佢啦，將雞肉炒開佢啦，冇俾佢黐埋一嚿啦。雞肉炒熟咗之後就會轉做白色嘅，咁我哋翻炒佢，係咁翻炒佢，唔好俾佢黐底啦，盡量將每一粒炒勻佢啦。熟咗之後，我哋擺埋一邊備用嘅。次燒紅個鑊啦，放入2茶匙嘅底油啦，放入雞蛋啦。喺雞蛋未熟之前，大概係5成熟左右啦。我哋就要放嘅飯嘅，飯係2杯嘅米煮成嘅飯啦。咁快手將蛋包住嘅飯嘅，一邊炒一邊將個鑊鏟將大嘅飯粒壓碎佢啦，一邊翻炒啦，一邊就壓佢咁樣將佢打散，放入啱啱炒熟嘅雞粒啦。半杯嘅青紅豆啦，同埋1杯嘅菠蘿碎嘅。跟住我哋一邊炒就一邊壓佢啦，盡量將大嘅飯粒壓碎佢啦，盡量將個飯炒乾身啲嘅，
乾身啲佢比較會香口啲啦。我哋放落調味料啦，1茶匙嘅鹽啦。呢個飯呢，因為用新鮮嘅菠蘿嚟做啦，佢菠蘿會有新鮮嘅水果香味啦，帶鮮甜嘅啦，所以唔適宜放豉油嚟炒嘅。炒到乾身之後，我哋加入葱啦，繼續嚟炒，炒至佢乾身就可以上碟啦。色香味全嘅菠蘿雞炒飯就做好咗啦，適合早午晚三餐都可以食嘅，特別細佬哥啦，特別喜歡炒飯啦，希望你哋都中意啦，記得俾個讚我哋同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下次見。